弟兄姊妹，今日嘅講道呢，係講到主耶穌遇見呢一個迦南嘅女人，主耶穌稱佢嘅信心係好大。個講道題目就係叫做不在乎神出唔出手，只在乎信心持守。講到嘅就係我哋基督徒，我哋好希望神喺我哋生命做好多嘅神蹟，好希望神及時嘅去出手。但喺呢個故事入邊，我哋去學習呢個迦南女子佢點樣持守佢嘅信心，好唔好？講到神蹟呢，我哋睇下新約入邊呢，主耶穌係點樣講神蹟呢件事。聖經咁樣講，當耶穌喺耶路撒冷過逾越節嘅時候，佢睇到好多人因為佢所行嘅神蹟，冇錯，神醫治咗好多嘅盲人，好多瘸腿嘅人，好多跛嘅人，行咗好多嘅神蹟，有好多人因為神蹟信咗耶穌嘅名。但係乜嘢啊？但係耶穌卻不把自己交託他們。意思係乜嘢啊？意思係神唔喜悅人因為神蹟而跟隨佢，唔好因為神蹟而跟隨神。因為耶穌知道人心裏所想，佢唔需要我哋講見證嘅時候講得有幾咁偉大，有幾咁風光，佢唔需要邊個見證人係怎樣嘅人，因為佢知道人心存嘅。今日我哋一齊去禱告，一齊去思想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再次思考我哋心入邊存嘅係乜嘢為止真正嘅去跟隨基督，好唔好？因為主耶穌喺馬太福音嗰度咁樣講，佢話邪惡淫亂嘅世代要求神蹟，除咗先知約拿嘅神蹟以外，再沒有別的神蹟。咩叫做先知約拿嘅神蹟啊？先知約拿嘅神蹟係一個悔改嘅神蹟，係一個心意更新而變化嘅神蹟，係一個靠住主耶穌死咗3天復活，俾我哋帶嚟新希望嘅一個神蹟，係一個生命改變嘅神蹟啊！唔係我哋翻嚟唱幾首歌，翻去飲茶食飯，唔係呢一啲啊！我哋做唔做到我哋心裏邊所信嘅？我哋活唔活得出呢個信仰？耶穌話我哋唔可以因為神蹟而跟隨佢，因為 unfortunately 帖撒羅尼迦後書嗰度咁樣講，佢話呢個不法嘅世代乜嘢啊？原來撒旦啊都可以行各樣嘅異能神蹟，撒旦都可以行神蹟嘅，弟兄姊妹。It's true， 同埋一切虛假嘅奇事，並且在那沉淪嘅人身上行各樣出於不義嘅詭詐，因為乜嘢？因為他不領受愛真理嘅心啊！行神蹟又如何啊？你唔領受愛真理嘅心，呢個唔係跟隨主耶穌嘅方法。所以今日我哋繼續去睇呢個故事嘅時候，我哋睇下耶穌想帶俾我哋一個乜嘢嘅信息，好唔好？21節嗰度咁樣講，馬太福音15章，耶穌離開了那裏，那裏係邊度啊？那裏就係猶太人嘅地方，加利利嘅地方，退到推羅西頓嘅區去。推羅西頓嘅地方係咩地方啊？係外邦人嘅地方。嗱，雖然呢度聖經講到退到咧，好似好被動咁，好似主耶穌係被動退到去一個佢唔想去嘅地方。但係如果你睇成本聖經，我哋知道每一次主耶穌佢退嘅時候，其實都係一個主動嘅行為，佢唔係一個被動嘅被退到呢個地方。因為我哋知道天父爸爸俾佢嘅旨意係乜嘢啊？係要將呢個福音帶到去萬邦，帶到去萬國，去到外邦人嘅地方。所以主耶穌嚟到推羅西頓係帶住一個任務去。再加上馬太喺上文下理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喺14章行咗一個大神蹟，主耶穌餵飽5000人。喺下文15章，主耶穌又行咗另一個大神蹟，主耶穌餵飽4000人。點解要行呢兩個神蹟啊？嗰5000人係乜嘢人啊？嗰5000人係猶太人，嗰4000人係乜嘢人啊？嗰4000人係外邦人。點解要行呢兩個大神蹟啊？主耶穌就係要話俾我哋聽，呢一個神蹟要由猶太人嘅地方傳到去外邦，呢個就係福音嘅開始，由猶太人以色列家傳到去萬邦萬國。主耶穌係帶住呢一個目的去到推羅西頓。我哋再繼續睇下22節嗰度咁講，突然間有一個迦南婦人。咩叫做迦南婦人呢？
迦南婦人就係一個睇起上嚟咧唔多似會信主嘅人。喺呢個時候佢就行出嚟仰着說。乜嘢叫做仰着說呢？原來仰着說唔係淨係講一次，仰着說嘅意思咧係佢不停咁樣講，不停咁樣講，不停咁樣講。佢話主啊，大衛嘅兒孫啊，可憐我。主啊，大衛嘅兒孫呢，原來喺聖經入邊，根據我自己嘅 research 咧，唔係出現咗咁多次嘅啫。好多人會稱主耶穌為主，亦都好多人會稱主耶穌為大衛嘅子孫。係啊，但係主啊加大衛嘅子孫呢個 combination 只不過係出現咗2次，而呢個係其中一次。另外一次咧就係2個盲嘅猶大人去求主耶穌嘅憐憫嘅時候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珍貴嘅對耶穌嗰個信任嘅 proclamation。個情形就好似點呢？情形譬如 David 想elect president 係嘛？我想去總統競選，但係佢都未宣布佢要參與呢個總統競選嘅時候，呢個時候我已經行到去 David 面前，我話主啊 President David， 佢已經係 proclaim 咗呢個 truth， 佢表明咗佢對耶穌呢個信心，而且佢唔係淨係叫咗一次，佢仰着說，佢係不停嘅去呼求主啊大衛嘅子孫，主啊大衛嘅子孫，大衛嘅子孫就係彌賽亞，佢已經承認咗耶穌嘅身份。可憐我個女兒被鬼附得很苦。跟住我嚟睇下耶穌點樣答佢。耶穌竟然一句話也不回答他。咩意思啊？呢個似唔似我哋嘅信仰生命？我哋好多時去呼求主啊耶穌啊天父爸爸啊，需要你啊，我哋都會仰着說，我哋不停去祈求父啊回答我啦。但係呢個時候主耶穌竟然一句話也不回答他。其實唔單止喺呢一度，我哋睇哈巴谷書，哈巴谷書又同樣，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出現過呢個狀況嘅，就係哈巴谷先知神嘅僕人，佢話神啊，我呼求你，你不應允，要到幾時呢？原來哈巴谷先知佢多次嘅去呼求神，但係神唔應允，因為嗰陣時有好多不公義，好大嘅黑暗臨到猶大國啊。佢話我因強暴啊，四處有不法嘅事情發生啊，好多人被殺啊，點解我哀求你，你唔拯救呢？原來一個咁偉大嘅先知，佢向神呼求嘅時候，神都唔係即時應允嘅。但係好在喺哈巴谷書第2章嘅時候，神親自嘅去發聲。神話因為乜嘢啊？因為默示係有一定嘅日期嘅，快要應驗啊，並不虛謊。雖然延遲，還要等候，因為必然臨到，不再延遲啊！神俾我哋係有應許嘅。縱然我哋今日可能會喺一個黑暗嘅日子入邊去呼求緊神，可能主耶穌一句話也不回答我們，但我哋要繼續捉緊呢個應許。我哋嚟睇下呢個故事跟住嚟點樣發展，好唔好啊？門徒睇到主耶穌唔回答嘅時候，門徒竟然就做咗呢個回應。佢話主耶穌啊，你打發佢走啦，因為佢喺我哋後頭喊叫。咩叫做後頭喊叫？原來喺原文喺英文入邊講緊嘅係 She keeps crying out，即係話佢係不停嘅去喺主耶穌後邊去哀求佢，唔係一次，係佢不停嘅去咁樣做。當佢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睇下主耶穌點樣回應好唔好啊？主耶穌喺呢度時候，佢回答：我奉差遣，不過是去找以色列家迷失的羊罷了。聽起上嚟好似係一個拒絕，好似主耶穌拒絕緊呢個女人。但係我哋要真係 depth 真啲，主耶穌講緊乜嘢好唔好啊？因為有陣時咧，如果我哋唔 depth 真神同我哋講嘅嘢咧，我哋可能會誤會神係拒絕緊我哋嘅。我哋 depth 一 depth，我奉差遣，其實原文嗰個 grammar 就叫做 I was sent。識英文嘅人就知道係有分別啦。I am sent 同 I was sent 其實係有一個好細微嘅暗示喺入邊。乜嘢叫做 I was sent？
原來如果廣東話可以咁樣翻譯，我原本奉差遣，不過是去找以色列家迷失的羊罷了。因為耶穌唔係講緊大話啊嘛，佢本來嚟唔係淨係揾以色列家嘅羊啊，佢係要福音傳到萬國啊嘛，所以佢唔會話俾佢，呢個唔係講緊大話噶，唔係話我奉差遣只不過係去找以色列家迷失嘅羊，佢係話我原本奉差遣，但係冇人可能冇人聽到呢個細微嘅聲音，大家就誤以為主耶穌係拒絕緊呢個女人，而呢個女人佢都係咁認為嘅。呢個女人都以為耶穌係拒絕緊佢嘅，所以25節嗰度都咁講，佢話那婦人卻來拜他。我要將呢個卻放大，咩叫做卻啊？即係喺我哋生命入邊，如果我哋遇到風浪黑暗臨到我哋嘅時候，我覺得不公義嘅時候，我哋可唔可以卻嚟到拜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王啊？唔係嚟到佢面前禱告，係嚟到去拜，去俯伏，去敬拜。當人生不如意嘅事情發生喺我哋嘅身上，我哋卻嚟到去繼續敬拜，繼續舉起我哋嘅雙手去敬拜，去繼續去求主去幫助我哋。主啊，援助我。當呢個女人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睇下主耶穌點樣回答好唔好啊？主耶穌回答說：拿兒女的餅丟給小狗，很不好啊。係咪驟眼一聽覺得主耶穌又潑佢冷水，又拒絕佢呢？聽起上嚟係真係好似係嘅。嗱，我哋再深究一下當時嘅文化。其實小狗翻譯得好好啊。咩叫做小狗啊？小狗咧，原來喺原文同埋當初嘅文化嚟講咧，就係我哋屋企嗰隻好卡哇伊嘅嗰一隻狗仔，就為之叫做小狗。大家有冇養過寵物啊？有冇人養寵物喺我哋當中啊？有冇啲毛小孩啊？有啊，毛小孩嚟嘅呢隻。主耶穌佢講緊乜嘢啊？喺我嘅 household， 我原本想餵俾我仔女啊 Asa 嘅嘢啊，我餵俾阿 Chichi， 餵俾我隻狗仔，很不好啊！原來原文呢嘅意思呢係 It wouldn't be right， It wouldn't be right。翻譯成廣東話係咩意思呢？就係話唔係幾好啊嘛，唔係幾好啊嘛。原來主耶穌話：我將本來俾我仔仔女女食嘅餅，而家我俾隻狗仔食，好似唔係幾好啊嘛。其實係咁嘅意思。聽起上嚟，我唔知你領唔領受到主耶穌嗰種嘅玄機喺入邊。佢其實係想通過呢一樣嘢去挑起婦人嘅回應。所以呢個婦人繼續，但係其實呢個婦人聽起上嚟呢，佢會以為主耶穌可能又再拒絕佢啊，所以佢就咁樣回應，佢話：主啊，冇錯啊，但係連狗仔都食佢主人海上面跌落嚟嘅碎渣，係咩意思啊？原來呢個婦人啊，佢當咗佢係呢間屋企嘅一部分啊，佢唔係野狗啊，佢主人啊，佢係屋企嗰隻狗仔。佢話主人啊，有陣時啊都會俾我哋食佢哋唔食嘅嘢啊！呢個婦人係帶住我都係呢個屋企嘅一部分，我都係呢個屋企嘅一部分。佢繼續去懇求主耶穌，因為主耶穌係佢嘅主啊，主耶穌係佢嘅主人啊。佢繼續不歇嘅去要求主耶穌，禱告主耶穌。於是喺呢一個時間，主耶穌終於回答佢啦。佢話：婦人，你個信心好大啊！呢個係唯一一個 moment， 主耶穌去稱讚一個人嘅信心好大，足以證明呢一個女人嘅信心係真係好大。有一個好鮮明嘅對比係乜嘢？喺個故事入邊，我哋睇到耶穌所謂嘅門徒係好小信啊。耶穌成日話：你哋好小信啊，你哋好小信啊。但係呢個女人嘅信心好大啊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今日俾我哋一個提醒，就係喺我哋屬靈生命入邊，當我哋去懇求神去應允我哋嘅禱告，行神蹟，但係當主耶穌一句話也不說嘅時候，當主耶穌看似拒絕我哋一次嘅時候，當主耶穌看似拒絕我哋又一次嘅時候，我哋可唔可以繼續去有呢個信心去求主耶穌？主耶穌啊，我係你屋企嘅狗仔啊，你憐憫我，你憐憫我。願意我哋喺呢個婦人嘅身上去學習，我哋信，我哋堅持，我哋必定能夠最終換嚟主耶穌嘅肯定，就係我哋嘅信心係大嘅，好唔好啊？
我哋喺乜嘢時候先可以睇到自己嘅信心大定細啊？真係喺無風無浪嘅時候，日子安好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話主耶穌你是王 ，I love you forever， 你是我的主，非常之容易。正正就係喺黑暗嘅時間，我哋能夠堅守，我哋先至可以得到耶穌嘅肯定，話我哋嘅信心係大。呢個唔係一個輕易嘅肯定，我哋要捉住耶穌嘅應許。所以今日我哋去探討神蹟呢件事嘅時候，我哋唔係話我哋完全唔在乎神出唔出手，但我哋更加要在乎嘅係我哋要信守我哋嘅信心，好唔好啊？再一次，我好呢個楊石昌牧師咧，佢嘅講道咧係好改寫到我嘅人生啊！所以大家平時咧都鼓勵大家上網去聽翻佢嘅講道。佢講到約伯記嘅時候咧，係講到好深入嘅。好多時候我哋讀約伯記咧，會以為係話講緊點解義人會受苦呢個課題。佢話經過佢畢生嘅研究咧，原來約伯記咧真真正正要研究嘅就係話，當神唔再祝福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可唔可以單純嘅因為愛神嘅公義而到去愛神，而唔係為咗避難？當神暫時唔出手嘅時候，我哋可唔可以持守我哋嘅信仰？原來呢個先係約伯記真真正正想探討嘅問題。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啦，真人真事啦。2019年呢，係一個 church 咧喺 Reading 啊，喺呢度4-5個鐘有一個 mega church， 好多人嘅。咁啊，其中有一個 worship team leader 咧，敬拜隊嘅 leader 咧，佢個女2歲，竟然突然間離世，突然間死咗，冇人知道點解，又唔知佢係乜嘢病。所以咧，Kelly 帶住好大嘅信心啊，佢帶住有1000人禱告會，幫助禱告6日。佢哋想呢一個女仔復活，佢哋想呢個2歲嘅女仔復活。有冇信心啊？帶住莫大嘅信心。有冇禁食啊？有禁食，有信心。6日之後有冇復活啊？冇復活。聖經入邊有講過好多復活嘅故事，但係我哋真係要識得點樣去讀聖經啊！我哋唔可以淨係讀一個單一嘅故事去衡量點樣跟隨主耶穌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要思考一個問題：點解耶穌唔救施洗約翰呢？佢係一個主所愛嘅神嘅僕人，點解耶穌佢唔救施洗約翰，唔去復活佢呢？點解啊？點解上帝唔去拯救耶穌啊？喺十字架咁痛苦，一釘落去流血嘅時候，點解上帝唔去喺嗰陣時拯救耶穌啊？點解耶穌要復活拉撒路啊？點解啊？嗱，我哋就要思前想後，所以讀聖經我哋要睇個框架，就係原來施洗約翰上帝做嘅每一件事係有佢嘅目的，有佢嘅計劃。原來施洗約翰佢係預表緊耶穌嘅死啊，因為施洗約翰嚟到呢個世間係乜嘢啊？要鋪直主嘅道路啊，佢係預表緊耶穌嘅死亡。而拉撒路佢預表緊乜嘢啊？原來拉撒路係預表緊耶穌嘅復活。所以每一次嘅醫治，每一次嘅復活係有佢標誌性嘅目的喺入邊嘅。我哋唔可以喺嗰個小小嘅故事入邊去 literally 去 interpret 嗰個故仔係教緊我哋啲乜嘢。我哋必須要喺成本聖經嘅框架去睇呢一件事。而拉撒路死嗰陣時，我哋記得耶穌佢喊。點解耶穌喊呢？好多解經家會認為，因為耶穌體恤人嘅心腸，係嘛？但係咧，我老公 Pastor Anders 佢俾咗我一個好好嘅 inspiration。佢話會唔會耶穌喊係因為佢睇到佢自己喺不久嘅將來，佢自己都要行上拉撒路呢一條路，佢自己都會去死，而佢會再次見到瑪利同馬大再一次陷入呢一種嘅黑暗。會唔會係咁樣？因為當主耶穌睇到拉撒路死嘅時候，佢就睇到自己嘅死，雖然佢亦都睇到自己嘅復活。所以我哋喺聖經入邊，我哋去睇一睇復活呢件事，好唔好啊？睇一睇復活呢件事。喺聖經入邊，我哋知道復活嘅事有發生過，以利亞、以利沙、彼得都復活過人。但係呢啲嘅復活喺乜嘢嘅場景底下發生啊？原來係喺一個關閉嘅房子入邊發生嘅。
呢啲先知佢做咗啲乜嘢啊？佢喺一個關閉嘅房子入邊，佢先跪低，佢先去禱告，求神憐憫，求神去復活。然之後，當神應許咗呢一個佢哋嘅禱告嘅時候，佢哋先至再向外去公開神應允咗呢個禱告。而聖經入邊有2次係喺公眾地方去發生復活嘅事情，係邊2件啊？第一次就係主耶穌復活咗拉撒路，因為主耶穌係神，佢有佢嘅主權，佢可以去復活，去喜悅嘅，按照佢嘅心意去復活。另外一次係邊一次呢？係保羅，但係要注意嘅就係保羅佢唔係去禱告懇求神去復活呢一個喺2樓跌落嚟嘅呢個年輕男子，而係當保羅去擁抱呢一個身體嘅時候，死亡咗個身體嘅時候，呢個身體復活咗啦，已經喺呢個時候，保羅先至去對外去去 proclaim 呢個 resurrection happen， 佢去宣告呢個男人已經被復活啦，個主權係喺神嘅身上，唔係喺我哋嘅身上，所以我哋要非常之小心，我哋唔好去搖動神嘅手，我哋唔好用神蹟去操控我哋屬靈嘅生命，好唔好啊？咁即係主啦，呢個 Kayleigh 啦，頭先講呢個 Kayleigh 啦，咁啊6個月之前呢，原來佢就係成為咗一個傳道人，佢而家叫做 Pastor Kayleigh，咁好感恩嘅。最近佢亦都講咗一篇嘅道，佢冇俾呢一件事去阻礙佢去行呢一條屬天嘅道路啊。佢最近講呢一篇道呢，就係講話呢個世代仲有冇醫治呢？佢話相信係仲有嘅，但係佢成個講道，佢最終要帶出一個信息，就係話原來神嚟醫治我哋，唔係醫治我哋暫時醫治我哋呢個會死亡嘅身體啊。就算你醫治我哋呢個身體又如何呢？我哋始終有一日都係會離開。原來神嘅醫治唔係淨係醫治我哋呢個會死亡嘅身體，原來神係要因為呢啲嘅醫治去令到我哋身體得贖，靈魂得救，要帶出約拿先知嘅神蹟。神嚟係要我哋嘅生命得到變化，透過呢啲嘅神蹟奇事，令到我哋悔改，心意更新而變化。神係要我哋去祝福呢個黑暗嘅世代。以賽亞書多次都係提及瞎子、聾子、瞎子、聾子，好多醫治。彌賽亞嚟到就係要醫瞎子，要醫聾子，要瘸腿嘅識行路，講咗好多好多次。但係點解啊？原來神派佢個僕人嚟行呢啲嘅神蹟醫治呢啲嘅人，一個目的就係要傳好信息，將呢個 good news， 將呢個 gospel 俾謙卑嘅人啊。報告被擄嘅得釋放，被囚嘅出監獄啊！呢個先至係終極嘅救贖啊！耶穌嚟行呢啲嘅神蹟，唔係淨係要我哋暫時嘅好返，係要我哋靈魂得救啊！耶穌繼續咁樣講啊，佢話你話俾施洗約翰聽，話俾佢聽，你唔使驚，我就係以賽亞書入邊講嘅嗰個彌賽亞，我行各樣嘅神蹟，跛嘅行得返，嚴重皮膚病嘅好返，得到潔淨，聾嘅聽得返，盲嘅睇得返。但係最緊要嘅係乜嘢啊？係貧窮嘅人有福音傳俾佢哋。呢個係耶穌終極嘅目的，表明佢嘅醫治唔係呢個會死嘅身體，而係我哋生命嘅改變，真嘅悔改。耶穌話：我為審判到呢個世上來，叫不能看見嘅可以看見，叫看見嘅反而瞎了眼。呢度係咪講緊真係呢一對眼啊？耶穌會唔會嚟明明叫我哋睇得見嘅，叫我哋睇唔見啊？唔係講緊呢一對眼啊，係我哋屬靈嘅眼啊。耶穌嚟係要我哋開我哋屬靈嘅眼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再次地，我哋要省察，我哋要有智慧。我哋唔好用神蹟嚟到去試探上帝。我知道好容易，作為一個基督徒，我哋好容易就係話神啊，如果你愛我，你為我作呢件事；如果你愛我，你讓呢件事發生。We're so tempted to do this。我哋好中意係咁樣做，包括我自己。但係今日經文提醒我哋就係不要用神蹟試探我哋嘅上帝。但係可能你又會話，咁馬拉基書呢？馬拉基書唔係神話叫我哋試下佢嘅咩？係嘛？將我哋十一奉獻擺喺個倉庫，神叫我哋試佢噶嘛，係嘛？咁究竟試定唔可以試呢？
睇下神會唔會祝福我哋啊嘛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再嚟對比一下另外一個經文，但係耶穌就咁講嘅，係嘛？耶穌話，當魔鬼叫耶穌話你跳落去啦，你跳落去睇下神救唔救你，保唔保護你嘅時候，耶穌好肯定嘅回答，不可試探主你嘅神。咁究竟係可以定唔可以呢？嗱，我哋再睇成本聖經去睇一睇，馬拉基書其實係唯一嘅經文，唯一一次提及係可以允許試探，唯一一次。而喺申命記、馬太福音、路加福音甚至乎更加多嘅經文係講嚴禁試探嘅。咁究竟係可以試定唔可以試呢？我哋繼續嚟對比。首先第一個問題我哋要問嘅係邊一個發起呢個試探？喺馬拉基書邊一個發起呢個試探？係神親自去邀請佢嘅子民去試探，目的只有一個，係建立佢子民對佢供應嘅信心。唯一一個目的係我哋要先信服，先順從，我哋先會睇到神嘅供應。唯一一次，邊個發起啊？神發起。但係好多時喺我哋嘅信仰生命入邊，邊一個發起呢啲試探啊？好多時係魔鬼發起呢啲試探，個目的只有一個。就係要你挑戰神嘅信實啊，要挑戰你對神嘅信實啊。魔鬼要用呢啲嘢去操控你對神嘅懷疑啊。所以我哋唔好立亂去發起呢啲嘅試探。唯一一次係神邀請我哋，係喺對佢供應嘅信服同埋信心身上。喺我哋嘅屬靈生命入邊，我哋唔好讓神蹟操控我哋嘅靈命。唔好用神蹟操控我哋嘅靈命。我哋睇下摩西。摩西其實好老實講，我哋信主咧，多多少少咧，一定係會有啲神蹟奇事喺我哋身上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好難信。包括我哋自己，神係滿有恩典憐憫嘅，冇神蹟奇事點樣信啊？係咪啊？所以當神去呼召摩西嘅時候，摩西見到一個異象啊，一個 burning bush。又燒得着嘅，但又燒唔着嘅，好神奇嘅。呢個異象好神奇，好神奇。摩西見到嘅時候，佢知道呢一個係永生嘅神，佢知道。但係跟住點啊？摩西話：咁但係點呢？神，我點知道我可以做你叫我做嘅嘢呢？我知道你好勁啊，係嘛？咁於是乎，摩西又求好多嘅記號，好多嘅神蹟，但係神呢都好耐性地一個一個嘅顯露俾佢睇，俾咗一個像佢。呢個像又可以變蛇，又可以變翻象嘅，係嘛？突然間又令佢有麻風病，突然間又醫翻好佢，又可以俾水變血，又變血，又變翻水。神係真係好有耐性地一個一個記號俾到摩西去睇。但係摩西一次一次嘅去懷疑話，咁又點呢？神，我點知我得呢？繼續去問呢個時候，神就發怒啦。神就發怒，神係唔喜悅我哋咁樣做嘅。神容許唔代表神喜悅，神容許係唔代表神喜悅嘅。我哋知道摩西係一個好偉大嘅先知，但係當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呢，我哋唔好去學習呢啲先知做錯嘅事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唔好見到亞伯拉罕講大話，我哋跟佢講大話；見到亞伯拉罕娶2個老婆，我哋就認為娶2個老婆係得。我哋睇聖經必然要睇神係點樣教訓佢，點樣教導呢啲嘅先知，我哋要引以為鑑。唔好以為摩西咁做，我哋就可以咁做，好嘛？神唔喜悅嘅。咁基甸又如何呢？基甸當神去呼召基甸嘅時候，亦都係一個大嘅異象、大嘅神蹟。當基甸去將一啲肉、一啲祭物擺喺祭壇嘅時候，神就用呢個火焰一把火燒晒啲肉，就好似以利亞當初嘅異象一樣，係一個大神蹟嚟嘅。大家 BBQ 都試過燒肉啦，係嘛？會唔會燒到一粒塵都剩唔翻，一個 particle 都冇啊？係唔會嘅。神一把火將所有嘅祭肉燒盡、滅絕淨盡，呢個係大神蹟嚟嘅。基甸佢知道啊，係人都知道啦，係咪呢個咁大嘅神蹟？但係基甸話神啊，我點知啊？你可唔可以再行多啲神蹟俾我睇啊？於是乎佢就求，佢話神啊，如果係你與我同在，你可唔可以使呢一嚿羊毛好濕好濕好濕？但係個地下就好乾好乾好乾呢？咁神好有耐性啊，佢應允咗，真係第二日真係應驗啊！個羊毛好乾好乾好乾，個地下好濕好濕好濕，係人都知道呢個係神蹟啦，係咪啊？
咁跟住發生咩事啊？跟住基甸又調轉嚟求啦，佢話神啊，如果你與我同在，可唔可以令到呢啲羊毛好乾好乾好乾，但係個地下就好濕好濕好濕呢？於是乎神呢，好有耐性，又應驗咗呢個記號俾佢睇，所以基甸就成為大能嘅勇士，佢靠住神嘅名，佢打勝咗好多嘅勝仗。當佢打贏呢啲仗嘅時候，佢有個口號啊，佢話願榮耀頌讚都歸於我哋嘅主耶和華，呢啲全部都係佢嘅功勞。佢講得好美麗，好好聽，講得好好聽，佢講得好好聽。但係我哋睇下佢嘅行動係做咗啲乜嘢啊？佢一邊話係耶和華帶領佢打贏呢啲嘅勝仗，佢另外一邊生咗個仔，而幫呢個仔改名，就係話我老豆是王。我老豆是王，我阿爸是王，講得好好聽嘅，係咪啊？我哋基督徒都係噶，願榮耀頌讚歸於主。但係你嘅行為同你講嘅嘢相唔相稱呢？佢唔單止叫佢個仔嘅名話我阿爸是王，佢仲帶領以色列民用金子去做咗一個戰袍以弗得。喺乜嘢嘅時候？以色列民用金子去做咗一啲嘢，惹怒過耶和華。佢哋做咗一隻金牛出嚟去拜隻金牛，神佢話到明唔可以咁做嘅時候，基甸佢就係咁樣做咗，佢藐視耶和華，做咗唔單止做咗出嚟啊，做咗啲乜嘢啊？佢帶領以色列民去拜呢一件金袍啊，跟住聖經就話呢個就成咗基甸同埋佢全家嘅網羅。有冇神蹟奇事喺基甸嘅屬靈生命發生過？有。佢能唔能夠憑住呢啲嘅神蹟奇事去持守佢嘅信心啊？係唔能夠。所以今日當我哋去對比摩西同基甸嘅疑惑嘅時候，我哋就睇到呢個婦人莫大嘅信心。我哋要警惕啊！再一次去思想主耶穌呢句說話。呢個邪惡淫亂嘅世代求神蹟，除咗先知約拿嘅神蹟以外，真係沒有再有別的神蹟，沒有別的神蹟。我哋要痛悔，我哋要悔改，我哋唔好嗌呢啲屬靈嘅口號，我哋唔好話要作鹽作光，我哋真係去作鹽作光得唔得？我呼求大家一齊去行呢個約拿嘅神蹟，好唔好啊？最尾同大家分享兩個見證。Johnny 17歲嘅時候。佢一家人都好虔誠嘅基督徒，好虔誠嘅。但係佢17歲嘅時候咧，佢誤判咗個湖嘅深度，於是乎佢去跳水。跳水嘅時候咧，咁起身咧，佢就癱咗啦，癱咗。一家人帶住信心祈求，神有冇醫治佢呢？佢喺輪椅生活咗數十年，神醫治咗佢嘅信仰生命。佢喺呢個輪椅入邊寫咗40本書，錄咗好多嘅 CD， 做咗好。即係貢獻喺基督教機構入邊改寫咗好多人嘅生命，佢嘅見證。佢仲有一個好美滿嘅婚姻，呢個婚姻就係成為一個美麗嘅見證。呢一個婚姻佢嘅生命就係一個神蹟啊！佢自己都咁講啊，佢話上帝唔中意見到我哋咧有好多嘅病嘅，啊呢樣病嗰樣病，但係佢話呢啲好遺憾係一個 fallen world 嘅症狀。我哋而家 living in a fallen world， 我哋呢個世界係唔完美嘅。佢話但係神允許呢啲事發生，係為咗喺我哋生命入邊得到更加寶貴嘅事，耐心忍耐對痛苦嘅憐憫。最緊要嘅係乜嘢？係更加純正嘅信心，更加純正嘅信心，唔係神俾到啲乜嘢我哋先信神啊！呢個係純正嘅信心啊，同埋對上帝嘅信靠。有冇醫治啊？呢個年代有醫治。我喺 Tracy， 其實我識得一個姊妹，一個傳道人屋企，一個牧師嘅屋企。佢生咗一個女，呢個女有 Lyme disease， 喺輪椅咧已經係3年啦。但係神好奇妙地醫治咗佢，神好奇妙地醫治咗佢。我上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對上一次見到嘅時候咧，佢係識行，行得好慢。我再上一次見到嘅時候呢，佢竟然邀請我去跑步，佢邀請我去跑步，而且佢跑得仲快過我，我真係好自愧不如啊！一個坐輪椅 Lyme disease 嘅女仔，神醫治咗佢，佢嘅見證喺佢嘅生活圈子入邊改寫咗好多嘅生命，改寫咗好多嘅生命。最後一個古仔，大家都好識呢個
Nick Vujicic， 大家都認識佢。神有冇醫治佢啊？佢係一個好敬畏神嘅人。神有冇醫治佢啊？神有冇俾翻2隻手2隻腳佢啊？神冇。但係個神蹟係乜嘢啊？竟然佢可以做到嘅嘢係多過我哋可以做到嘅嘢。有冇人可以滑浪啊？呢度有冇啊？冇喎，冇手冇腳可以滑浪。佢竟然有一個咁美麗嘅 family， 咁美麗嘅 family， 呢一個就係神蹟啊！佢自己講嘅，佢話我確信上帝唔會犯錯，但佢確實係會行神蹟。佢話佢自己就係一個神蹟。佢話你哋都係，我都係。點樣為止一個神蹟啊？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要思想，縱然我哋身體係好殘缺，但我哋可唔可以成為一個神蹟，改寫我哋身邊朋友嘅生命？我哋一齊去禱告。在天父親，再一次感恩你派你嘅兒子嚟到呢一個黑暗嘅世代，為我哋罪嘅緣故去死，3日復活，使我哋今日有呢一個能力喺你面前去悔改。父啊，我哋要痛悔啊，幫助我哋去睇到我哋自己屬靈嘅盲點，幫助我哋去成為呢個神蹟，幫助我哋唔係靠口號嘅去做一個基督徒。我哋需要你復活嘅大能。今日就求你復興我哋嘅屬靈生命，復活我哋嘅天父爸爸。我哋咁樣祈求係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。Amen。Amen。